一部最新型號嘅機啦，好震撼啊！嗰個包圍感好好啦，嗰個低頻都做得好好。感覺非常之良好，咁我會認真考慮，可能真係會又入手啦。我反而覺得佢個 two channel 嗰個俾到我少少 surprise 喎，即係嗰個即係同我以前聽開天龍嘅有少少唔係好同，即係嗰個音樂感幾好，好深印象，好 impressive。佢嗰個空間感係好大，尤其是佢個 app， 佢個 All 3D， 其實我覺得喺某一個程度上，佢 All 3D 嗰個音場嗰個闊度同埋個高度係會比 Atmos 更加好嘅，好 impressive。佢個 power 係好夠力，推所有喇叭有氣有力，4400有咁嘅質素，我覺得係以嗰個價錢嚟講係好抵玩。4400咧，其實除咗話最緊要係玩到 Surround、玩到 Atmos、玩到 DTS:X 之外咧，最重要一樣嘢，我覺得真係一個非常之好嘅 feature bonus，就係玩到呢個 All 3D 啦。如果你有啲舊碟嘅，其實本身會係行緊 True HD 啦，或者係 DTS:HDMA 嗰啲咧，其實你都係要做升頻㗎啦。你落到部 M 度，可能你都會行杜比 Surround 或者 DTS 嘅 Neo X 去 upsample 翻嗰個效果咁樣。咁但係咧，當我哋試過用過呢個 All 3D 之後咧，其實個效果係完全兩回事嚟嘅。咁你見到呢隻咧就係 Definitive 嘅BP 系列。首先呢個喇叭咁窄身，當然側跟都係兼顧啦，但係相對好窄身。其實喺做喇叭嘅考慮當中咧，窄身嘅好處就係佢呢度繞射會少好多，咁個 image 會靚啲嘅。好啦，第二呢隻喇叭係有兩面發射嘅，前面都有3隻，後邊有2隻。當然高級係咁樣啦。呢個發射呢度向後發射咧，就會將個聲音個音場咧擴散嘅，咁比較容易有一個好嘅音場。咁另外咧，佢就有 Active Woofer 超低音，撳呢度你睇下。煮飯講住啲 Atmos 喇叭 ，Atmos 嘅 Enable 喇叭，佢一拍落去咧，搞掂餐蛋麵。係啊，咁樣你咪可以玩 Enable 咯。咁如果你話啊，我後邊都係咁玩嘅話，5隻喇叭你睇到嘅話，就變咗5.2.4嘅咯喎。咁你唔使揼嘢喎。呢架機已經包晒 All 3D DTS:6 Atmos， 開盒已經有得玩，有埋 Dolby Vision HLG。咁啊，當然啦 HDCP 2.2啊，HDMI 2.0啊嗰啲全部都包晒啦。Module 咧就 support 埋一個叫 HEOS 嘅嘢。嗱 HEOS 咧係我哋天龍開發一個叫多房間嘅一個系統，你可以 Tidal 掉歌俾佢，每一隻喇叭咧可以去同佢攞歌，或者調翻轉佢嘅歌可以攞翻嚟呢度都得。天龍咧亦都兼顧翻啲舊有嘅客戶。嗱，你會見到咧13系列23、33、43、63，今日我 check 過啦，全部都有 firmware 去俾佢支持埋 Dolby Vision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 Audacity 嘅 Multi EQ Apps， 佢有好幾個功能嘅，就係俾你檢視翻喇叭啦。你可以用呢個 Apps 控制部擴音機，跟住一步一步咁去做 set up。你只要開咗佢之後，插個咪入去，佢就會叫佢去做嘢。嗱，佢會就顯示翻嗱呢隻喇叭喺呢間房我度嗰個位點樣樣嘅。好啦，跟住執完之後變咗咁樣，每一隻喇叭佢都會有一個記錄。呢個 DTS 嘅技術咧就係，如果你屋企得5.1，佢可以用佢 virtual 嘅技術 stimulate 到接近11.1嘅聲音，即係話我唔使裝喇叭啦。係啊，記住 stimulate。係啊。所以咧，你大概係6-7成，但好過冇。ARC 就知啦，電視嘅聲音回傳俾個擴音機跟住播啦嚇。咁其實呢個都係一樣嘢。Netflix 有 Dolby Vision，Netflix 有 Dolby Atmos。但係用 Netflix 嚟睇嘅，通常電視機有個 Apps 已經自己攞到嚟播啦。係。好啦，咁電視要回傳呢個聲音俾你搞，咁咪要用呢個 EARC 啦。佢就到應該係明年咧，或者年底咧，佢會有一個 Apps 一個 firmware update 就俾你嘅。
佢係5個 channel 加4個 channel 嘅擴音機架構。原本嘅4200咧就係呢啲一排過7個 channel 擺晒喺度。咁而家咧就係5+4，都係用咁多位，但係佢就可以做到更好嘅效果。喺7200嗰時咧係用一粒 Volume IC 做埋 input output， 去到呢家呢個期數呢部其實4300都係拆3份 ，input IC 一粒 ，Volume IC 一粒 ，output 都係一粒。嗱，呢度嘅改變對聲音嘅改善好多。一部器材好啦，你買咁大抽架撐翻嚟嘅，其實最主要嘅樂趣就喺 set 機嘅過程入邊，同一樣嘢你令到佢有增長有優化，係應該係令到大家最開心嘅事嚟嘅。